減肥嘅原理係人都知，食少啲，喐多啲，卡路里赤字。網上都有好多唔同減肥嘅方式，低碳斷食、生酮等等。點解大家減肥都係會失敗呢？咁我想分享一下我嘅諗法嘅。咁如果大家唔知，我叫 Steven，我係香港大學營養學畢業，同時幫我個客戶去做減肥服務嘅。咁我見到好多人減肥失敗嘅真正原因，唔係佢哋唔識乜嘢係減肥，唔識卡路里赤字，而係佢哋根本誤解咗減肥呢一件事。以下嘅諗法唔係正常營養學會教嘅知識，亦都唔係你平時會聽到嘅諗法嚟。因為呢個係我睇其他類型嘅書，再加同我嘅客戶合作，跟住理解出嚟一個諗法嚟。我認為咧，好多人減肥失敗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哋知道方法，但係唔相信減肥係美好嘅。佢哋唔覺得減肥係一件好嘅事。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蘇格拉底嘅古仔啦，佢有一個幾好嘅諗法，幾得意嘅。佢係話咧，人係唔會特登做壞事。Even 一啲好差嘅人，佢哋做嘅事咧，係佢哋覺得對佢哋係好嘅事嚟嘅。即係人係唔會發自內心地做一件對佢哋覺得係壞嘅事嚟嘅。咁所以喺減肥上咧，佢唔係唔想瘦，佢係好想變健康，好想有自信，好想變得靚啲嘅。但係當佢面對個食物誘惑嘅時候，佢會覺得我食咗落去之後係最好，呢個 option 係最好嘅選擇。而當佢好攰唔想做運動嘅時候，佢會覺得放棄訓練係一個好啲嘅選擇。而當佢壓力大嘅時候，佢會覺得食零食係個好啲嘅選擇。咁所以減肥失敗嘅人，佢係唔記得咗，佢哋唔知道乜嘢係對佢係最好嘅。即係好多人都會試過，可能收工好攰，跟住翻去食宵夜或者食個零食。你會下意識覺得今日收工咁攰，食個零食慰勞下自己啦，呢一開心緊要啲嘅。咁第二點就係好多人都會覺得減肥係一件好差好壞嘅事，即係佢哋心目中會覺得係一個要捱勁肚餓啦，然後要好極端啊，要做好多黐線嘢先至可以減到佢想要嘅體態，所以佢哋會下意識地覺得我又要計卡路里，又要做好多運動，咁痛苦，一個懲罰嚟嘅喎，你點會中意佢啊？你點會肯一路去做呢件事啊？你唔中意一件事，你係唔會長期做，你唔會長期做就唔會有長期嘅效果。咁所以你會發覺咧，點解咁多極端飲食咧係一定會失敗？即係以前好多明星會飲咩食生果減肥、飲果汁減肥、排毒法、碳飲食法、生酮飲食法，任何極端嘅飲食法其實都係準備緊下一次嘅失敗。因為極端飲食法最可怕嘅咧，佢唔係令你辛苦，佢係令你下意識地覺得減肥係一件痛苦嘅事，因為你要避開好多嘢，佢會令你越嚟越憎健康嘅生活。你諗下，如果你生酮飲食法，你即係生酮意思，大家唔知就係食個極低碳，幾乎係冇碳水嘅飲食法。你每一次同人食飯嘅時候，同你同事、同你屋企人、同你女朋友食飯嘅時候，大家食碗飯，你話我唔食㗎，sorry，我生酮。任何有碳水嘅都唔食得，而食物本身係一個社交嘅作用可以。咁你冇咗一個社交作用，你對一個食物你就係一個好似任務咁樣，每一次都係想去完成呢個任務嘅時候，你點會開心呢？你每一次就係將減肥同壓力同痛苦連結咗一齊，你個腦就每一次諗起減肥就係痛苦。所以係我嘅觀察咧，真正成功減肥唔再翻去以前飲食方式嘅人，就係佢哋重新定義咗咩係減肥，乜嘢係佢哋想要嘅生活。佢哋會學識點樣照顧自己，點樣去重新建立一個生活習慣，去揾翻生活嘅掌控感。佢哋會知道做啲乜嘢佢哋會最開心，而嗰個開心嘅程度同佢食零食嘅開心係兩件事，係完全唔同層次嘅。而佢哋用一個好嘅減肥方式，會令到佢更加喜愛生活，而唔係討厭生活。所以如果你個飲食方式，一個減肥方式係令到你會好唔開心、好痛苦嘅時候，你應該要問呢個減肥方式瘦得快，但係佢同我嘅生活方式係唔係符合到？我喺減肥嘅途中係更加穩定啦情緒，定係更加焦慮？第三，我點樣去應付所謂嘅痛苦、所謂嘅飢餓？我想分享一下我自己點樣睇飢餓，或者點樣睇食物呢樣嘢咧。我而家慢慢覺得食物佢唔係一個帶俾我開心嘅嘢。我唔係話我唔中意食嘢，而係食物我而家會慢慢將佢變成一個解決痛苦嘅一個物質。咩叫得解決痛苦？就係飢餓係一個唔好嘅情緒，係一個唔好嘅感覺嚟嘅。但我食嘢咧，我唔係希望食得越多越好，而係我令到我唔肚餓咁就足夠，同埋滿足咗我嘅營養素，我覺得已經足夠啦。咁呢個係好關乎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哲學思想，叫 temperance， 一個 stoicism， 一個哲學嘅諗法啦，就係我哋要克制，我哋要去食嘢啱啱好。你任何嘢物極必反，食得越多就一定係唔好，食得太少都係唔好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要揾到我哋屬於自己嘅中間點，食到啱啱好。而我食得啱啱好嘅時候，我就發覺我唔肚餓 ，OK， 都唔好食到太飽。咁呢個就係令到我自己好舒服嘅一個方式啦。所以如果你想減肥咧，我有3點想提你，就係第一，
唔好問呢個減肥法可以幾快達到你嘅目標，而係問我點樣可以長期維持到呢個飲食方式。如果佢長期維持唔到嘅，我係唔會建議你做呢個方式嘅。因為一個需要你好崩潰、好痛苦嘅減肥法，佢係一個消耗你心智直到你崩潰嘅減肥方式。佢唔係一個陪你行落去、陪你呢個人生行到最遠嘅飲食方式。第二就係唔好將食物分好同埋壞。咁當然有啲食物係一定喺營養上嚟講冇咁理想嘅，但係任何食物你都可以食。如果你減肥嘅時候，你可以喺生日嘅時候食蛋糕，間中食塊薯片唔係問題。但係你有冇一個好嘅飲食結構去 support 住你嘅選擇？你可以食你中意食嘅嘢，但係你要學識個分量、個搭配、個頻率。呢啲事情你改變咗咧，你會發覺其實好多嘢食你都可以食，同時減到肥。咁第三點就係唔好諗住追求完美，你要諗住整體方向正確就 OK。我哋係鬥長命，我哋唔係鬥快。當你好想做到太完美嘅時候，你一餐失敗咗，你會對你嘅信心極大打擊，你會對自己嘅自我形象極大嘅破壞。咁所以我哋記得真正影響結果嘅係一個長期嘅平均值，而唔係今日食咗幾多嘢，聽日食咗幾多嘢，而係一個禮拜、一個月、一年、10年、20年、30年。所以我依家慢慢覺得減肥嘅工具好緊要，佢可以幫助到你達到一個小目標，但係要達到一個長期最遠嘅目標咧，你係要改變你對減肥呢一件事嘅睇法，你要將個價值觀改變咗，你欣賞減肥帶俾你嘅好處，健康咗，跑步快咗，行山行得多咗，着衫有自信咗，感覺自己個人舒服咗，所有事情都係同緊你講，你係做一個好嘅方向。當你真正揾到減肥嘅樂趣，欣賞佢嘅好處，你打從心底裏覺得減肥係一件舒服嘅事嘅時候，你係唔需要任何自制力去揀食啲乜嘢食物，你就會有一個好好嘅體態。所以記得減肥最終嘅目標一定要快樂。你中間可能會有啲辛苦，但係唔應該係極端痛苦，因為極端同痛苦係帶唔到俾你快樂，而人係會追求快樂嘅。咁所以希望今集幫到你啦。如果你哋減肥有任何疑問嘅，歡迎喺 comment 度同我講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